可可大冒險第4集，會偷走小朋友笑容嘅女巫。我哋上一集講到呢，跳跳豬同埋可可準備去見呢一個軟糖島嘅國王軟糖先生，因為呢個軟糖先生呢，將會話畀佢哋知呢一個秘密啦。嗰個秘密係有關點解嗰啲小朋友都會攞住一隻布公仔嘅馬騮叫做阿 Sam 周圍去呢？可可同埋跳跳豬呢，終於都去到呢一個校長室。原來呢個軟糖島嘅國王呢，基本上除咗係呢個島嘅國王之外呢，佢仲係呢個圖書館嘅館長啦，係呢個學校嘅校長啦，又係負責交通督導嘅人啦。連報道天氣啊咁簡單嘅事呢，原來都係呢個國王負責㗎喎。呢個軟糖島嘅國王見到可可同埋跳跳豬之後呢，就同可可講啦：可可，其實我哋等咗你好耐㗎啦，我哋好需要你啊。可可就問啦：究竟有啲咩我可以幫到你啊？同埋我想知道呢，嗰個馬騮公仔阿 Sam 究竟點解啲小朋友咁鍾意佢嘅呢？喺呢個時候，國王就講啦：其實呢，我哋真係有一個同學呢，叫做阿 Sam 㗎，不過佢病咗啊。咁由於佢病咗啦，所以呢，我哋就將一個同名嘅公仔就放喺課室，希望啲小朋友呢可以帶住佢周圍去，帶住佢周圍玩。當阿 Sam 病好返嚟之後呢，佢就好似冇離開過課室咁樣。而且呢，我定期都會將呢個阿 Sam 公仔真正咁樣交畀阿 Sam 㗎。我希望佢可以感受到課室嘅溫度，我希望呢，佢可以感受到啲同學同呢個公仔玩嘅時候，接觸到草地，接觸到泥土，接觸到所有嘢嘅感受啊。可可就話啦：咁呢個阿 Sam 同學究竟喺邊度啊？佢點解會病咗呢？國王就話啦：其實呢，佢病嘅原因係因為有一個女巫呢，叫嬲嬲女巫啊。嗰個女巫呢，成日騎住個掃把周圍飛㗎。佢唔單止嚟我哋呢個島㗎，佢會去巨人島啦，佢會去圖書館島啦，每一個島佢都會去㗎。佢去到嗰個地方呢，就會將一個最開心嘅小朋友嘅笑容呢偷走㗎啦。佢偷走咗之後呢，呢個小朋友就會病㗎啦。然後呢個小朋友健康就會慢慢越嚟越差。如果時間太耐，我哋都冇方法幫佢攞返呢個笑容嘅話呢，呢個小朋友可能以後就唔會好返㗎啦。喺呢個時候呢，可可就變得好驚訝啦。原來笑容都可以畀人偷走㗎。點解呢個嬲嬲女巫會咁樣㗎？點解佢要偷走小朋友嘅笑容啊？仲有啊，而家呢個阿 Sam 喺邊啊？我可以點樣幫到佢呢？國王就話啦：喺我哋呢個世界入邊呢，有一個大壞蛋啊，佢叫做大怪獸啊。佢係住喺我哋呢個世界嘅另一端噶，好遠好遠嘅地方。佢個樣係點呢？冇人知道。不過我哋淨係知道呢，佢就有好多壞蛋嘅手下喎。而呢個嬲嬲女巫呢，就係佢嘅手下之一啦。呢個嬲嬲女巫個樣好嬲噶，佢未開心過噶，所以呢，佢就妒忌嗰啲開心嘅小朋友，周圍呢偷走佢哋嘅笑容。自從阿 Sam 呢畀佢偷走咗笑容之後呢，就病咗啦。為咗可以令到佢快啲康復呢，喺大烏龜個背脊其實呢係有一間屋仔嘅。嗰間屋仔呢係以前小王子住噶。小王子住嘅嗰間屋仔入邊呢，就收埋咗好多圖畫書，亦都收埋咗好多筆記。嗰啲圖畫書同筆記呢，都係記載住小王子冒險嘅經歷同埋一啲開心嘅回憶噶。我哋希望阿 Sam 呢，每一日都有時間可以睇嗰啲筆記、嗰啲書或者係嗰啲圖畫，令到佢呢快啲開心返。希望呢，佢可以快啲好返嚟學校。不過似乎呢個方法呢唔係好有用啊。於是乎有一日，我哋呢就收到一封由小王子寫嚟嘅信。小王子就話啦：
軟糖校長，你記唔記得啊？好耐之前呢，有一個女仔嚟過呢個世界，幫助你哋，亦都幫助其他島嘅人噶。我知道有另外一個女仔呢，同佢一樣都係咁勇敢。我相信呢，佢都可以幫到你哋噶。佢一定可以幫助你哋呢，對付呢個嬲嬲女巫噶。呢個女仔呢，會同之前個女仔一樣，都係攞住一個指南針，同埋孭住一個袋。到時跳跳豬呢，就會介紹佢畀你哋認識噶啦。你哋放心啦。校長就話啦，自從我哋收到呢封信之後呢，就好期待你嘅出現啊，好開心啊。結果你都係嚟咗。可可就話啦，咁究竟我可以幫到你哋啲乜嘢呢？呢個軟糖島嘅國王亦都係校長，佢就話啦，好簡單嘅咋。呢個嬲嬲女巫呢，每一個月個月亮最圓嘅時候，佢就會出現噶啦。佢最鍾意夜媽媽呢，騎住佢嘅掃把，去到小朋友睡房嘅窗出邊呢，將佢嘅笑容偷走噶。其實小朋友背脊孭住嗰個大牙刷，除咗係幫啲動物刷牙之外呢，最重要就係如果佢哋見到呢個嬲嬲女巫呢，佢哋就會攞嚟對付佢噶啦。因為我哋知道呢個嬲嬲女巫係最唔鍾意刷牙噶啦，所以小朋友見到佢呢，就會攞個牙刷出嚟幫佢刷牙。呢個嬲嬲女巫一見到呢，就會即刻飛走噶啦。而對付佢嘅方法呢，其實好簡單嘅啫。只要佢一笑，而且畀人見到佢啲牙齒呢，佢嘅魔法呢就會消失噶啦。聽到呢度呢，可可隻眼眨下眨下，似乎呢，佢就已經諗到方法啦。佢就問軟糖國王：軟糖國王，咁究竟幾時呢？呢個月亮會係最圓啊？係幾時啊？國王就話啦：哦，好快啫，就係下個星期呢就會到啦。可可就話啦：咁我明白啦，我會準備一下噶，我一定可以幫到你，而且呢可以令到阿 Sam 呢快啲返嚟學校啊。軟糖國王就話啦：咁有啲咩可以協助到你啊？可可就話啦：你快啲呢搵10個最開心嘅小朋友，叫佢呢聽日開始呢就要同我一齊，每一日呢我都會同佢哋玩得好開心，而且呢我會係笑得最大聲嗰個啊！就係咁樣，就由另一日開始，可可呢就經常同另外10個喺呢個島上面笑得最開心嘅小朋友一齊玩啦。佢每一日呢都笑到哈哈哈好大聲，有時呢又去操場嗰度同佢哋打波啦，有時呢又會同佢哋去草地嗰度野餐。佢哋野餐嘅時候呢，攞咗好多唔同嘅軟糖出嚟食啊！食完之後呢，又攞住一個大牙刷，周圍去幫啲動物刷牙喎。佢嘅笑聲呢，大聲到另一個島嘅人都聽到啊！佢相信呢，呢個嬲嬲女巫呢，一定都聽到佢呢個笑聲嘅。而同一時間呢，佢每一日呢，都同呢10個好開心嘅小朋友呢，就問佢哋啦：你哋有冇一啲笑話啊？如果有，你快啲話我聽啦，我要記住晒呢啲笑話啊！每一日佢除咗同小朋友玩呢，就不斷咁樣學習一啲新嘅笑話，然後呢，就記住晒佢。可可就話啦：你知唔知點解我要記住呢啲笑話呢？因為當我見到呢個女巫嘅時候啊，我一定要同佢講好多笑話，令佢笑啊，笑到呢，畀我見到佢啲牙，咁佢嘅魔法呢就會失效噶啦。到時我就可以救返阿 Sam 啦。可可呢係一個好有目標嘅人，佢亦都好勇敢喎。佢唔驚呢個嬲嬲女巫啊。佢每一日定咗個目標，就係同呢10個小朋友玩得好開心，仲要刻意咁樣笑得好大聲，跟住呢，就學習咗好多嘅笑話。卒之呢，就嚟到呢一個島月亮最圓嗰個夜晚啦。而喺嗰一晚呢，佢同呢10個小朋友
就瞓咗喺同一間房嗰度，特登將個窗開得好大啊，仲要臨瞓之前呢，同啲小朋友喺度玩，玩到咔咔聲咁樣樣。去到夜晚，佢哋玩到好攰好攰啦，結果呢，所有人都瞓着咗，唯獨是可可呢，就合埋隻眼喺度詐瞓。佢哋所有人呢，都好有準備喎。雖然嗰10個小朋友瞓着咗，但係呢，佢哋都將嗰支大牙刷呢放喺床下底啊，而可可呢，就合埋隻眼扮瞓覺。卒之去到好夜好夜嘅時候呢，窗出邊突然間傳嚟一啲聲音啊，聽到一啲嘢飛過嘅聲音，有時呢又好似雀仔，有時呢又好似一隻大烏鴉。總言之，啲聲音呢就好恐怖啦。跟住可可就心諗啦，呢個嬲嬲女巫一定喺附近啊，佢一定係嚟緊啊！我瞓到最近窗呢個位，陣間一嚟到呢，我就叫啲小朋友捉住佢件衫，捉住佢個掃把，然後呢，我就不斷同佢講笑話，講對笑嘅時候，仲要見到佢啲牙，咁呢，佢魔法就會消失啦。可可嘅計劃呢，就係咁樣樣啦。隔咗一陣呢，嗰個窗真係傳嚟聲音喎。可可慢慢打開隻眼，佢見到一個好矮細嘅女巫啊，肥肥地嘅，着住一件黑色嘅衫，頂帽呢圓圓地、尖尖地。個女巫個樣呢，雖然好嬲、好惡咁樣樣，但係呢，佢個樣肥嘟嘟，好似可可咁可愛嘅。可可就諗啦，點解呢個女巫會咁唔開心呢？點解佢咁嬲㗎？喺呢個時候呢，佢見到呢個女巫啊，喺背脊度掹咗一支好細好細嘅魚缸出嚟啊！就係嗰啲人釣魚呢，揈咗出去，然後喺個攪盤度攪啊攪啊，將條魚拉返嚟嗰種魚竿啊！呢個女巫呢，應該就係用呢個魚竿將嗰啲人嘅笑容偷走啦。當佢見到呢個女巫準備將呢個魚缸揈去其中一個小朋友身上嘅時候呢，可突然之間大叫啊！大家快啲起身啊！嬲嬲女巫到咗啦！咁究竟嗰啲小朋友會點對付呢個嬲嬲女巫呢？究竟佢哋成唔成功呢？我哋下一集再講。